珠海嘅海景樓有好多，但係可以直面澳門煙花海景嘅大屏層，你哋有冇見過呢？咁今日咧，我哋係嚟到咗橫琴 IFC 2期，同大家拍攝一套213平嘅海景大屏層。咁呢間屋苑咧係位於橫琴金融道，亦都算係珠海豪宅嘅一個塔尖產品。佢臨近繁華嘅澳門，到橫琴口岸咧都非常之近，揸車只需要5分鐘左右車程。而且住喺呢邊咧，仲可以無煩次數往返澳門。咁喺呢度咧，晚上仲可以擁有萬家燈火啦，澳門嘅燈光都為你而亮起啊！咁住喺呢度咧，唔單止交通便利，景觀極致啦，而且佢每個空間咧睇海都好開揚，喺屋企都可以成為好好嘅打卡機位啦。咁每年澳門煙花節嘅表演咧，喺呢度就可以睇得到啦。咁小區咧住嘅基本都係高精尖嘅一個人群嚟嘅，都擁有住珠海配套最頂級嘅地方啦。咁珠海千萬級嘅豪宅都集中喺呢個位置。好似如果喺屋企有小朋友嘅話咧，仲可以享受到橫琴嘅優質教育資源啦。咁呢度仲有鍾南山院士團隊進駐嘅廣醫一院。咁呢套213平咧，成棟樓只有8套，一層係2梯2戶，品質咧就做到好似酒店一樣。咁佢1到4樓咧係商業，5樓係會所嚟嘅。咁負1到負4層咧係停車位，總層高咧一共有35層。咁橫琴究竟適合邊一類嘅人群呢？咁首先咧就係我哋嘅資金充足嘅朋友，同埋打算長期持有資產配置、橫琴收入高、自住、港澳改善嘅人群。咁 OK， 而家咧我哋帶大家參觀一下呢套213平嘅單位。咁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嘅位置。咁佢係連通住廚房同埋書房都打通咗，所以可以感覺到佢嘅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充足嘅，而且佢嘅景觀都好開揚啦，可以180度咁一視無遮擋望到我哋嘅澳門觀光塔以及新葡京嘅景觀啦。成個景觀面咧係好開揚，而且可以望到好遠啦。每年大時大節咧，澳門觀光塔呢個位置就會表演國際煙花節啦。咁門口呢條咧就係西灣大橋啦。咁遠處咧仲可以睇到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以及港珠澳大橋嘅延長線，都係可以睇得到喎。成個澳門嘅半島同埋氹仔咧都可以喺屋企就可以盡收眼底啦。樓下咧就係我哋珠海橫琴嘅一條情侶路啦。咁平時食完飯散下步啊，都可以喺呢條海岸線度散步嘅喎，散步同埋跑步。咁每年嘅節假日咧，澳門煙花節表演嗰陣時咧，就會有好多嘅人群咧集中喺情侶路呢度觀看呢個澳門煙花節表演啦。所以我哋住喺呢個位置咧，就唔需要落樓人逼人啦，喺屋企就可以睇到一視無遮擋嘅澳門煙花節景觀。呢邊咧就係廚房嘅區域。咁廚房咧佢係做咗一個中西廚結合嘅開放式廚房啦。咁如果大家做啲油煙比較大嘅話咧，佢同樣配置有2扇趟門啦，關閉就可以形成一個獨立嘅廚房位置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入門嘅玄關位置啦，佢係做到咗2梯2戶嘅。電梯一出嚟咧就係我哋屋企獨立嘅一戶啦。咁呢邊咧就係佢配置俾我哋一個指紋密碼同埋人臉識別嘅一個門鎖啦。成個門嘅質感係非常之好嘅，而且好厚重啦。咁我哋再睇翻佢嘅廚房，咁成間屋咧佢係精裝修交付到俾我哋嘅喎。我哋而家過嚟睇下廚房佢有啲咩配置到俾我哋。首先咧係呢個史密斯嘅熱水器啦，同埋我哋嘅 Gaggenau 嘅煮食爐，以及我哋嘅一個洗碗機啦，喺呢個位置。呢邊咧仲有一個烤箱。跟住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一個放紅酒嘅冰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平時嘅放啲食嘅飲嘅嘢嘅一個大型嘅冰箱，就喺呢個位置。雙開門嘅一個冰箱都係完全放得落嘅，上下2部做咗一個嵌入式啦。咁我哋再過翻嚟睇翻呢邊，做咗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啦。咁成套單位咧，佢係做到咗3房3衛嘅。咁如果大家屋企人居住得比較多嘅話咧，其實呢個都可以作為一個獨立嘅房間去使用嘅。咁呢個書房開放式嘅咧，佢同樣係可以睇到我哋
哋嘅澳門海景嘅。跟住延伸翻過嚟睇翻呢一個區域啦，咁呢一整排嘅櫃體咧，佢全部都係一個收納儲物櫃嚟嘅，所以呢一套單位咧，佢呢個設計師咧做嘅一個儲物空間非常之充足。嗱，呢邊呢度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鞋櫃收納啦，呢一整排都係嚟嘅。咁我哋入嚟休息區呢邊咧，我哋先參觀呢一個主人套房啦。主人套房係帶有獨立嘅洗手間、衣帽間同埋一個好開揚嘅海景景觀啦。咁其實喺珠海嚟講咧，睇海景嘅單位好多，但係可以睇到澳門煙花節景觀嘅單位就少之又少啦。而且喺橫琴金融島咧，而家目前嚟講係基本已經新房係售罄㗎啦，剩低嘅大多數都係二手房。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啲單位比較大嘅話咧，咁我哋呢一棟樓咧仲有80平、128平同埋135平嘅，總價320萬起咧，都同樣可以買到呢種景觀嘅小戶型單位啦。咁如果大家覺得橫琴嘅價格係會高少少嘅話咧，咁想揾啲性價比低啲嘅百零萬嘅單位咧，咁同樣有嘅喎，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嘅十字門。十字門嘅區域咧，就係距離我哋橫琴大概只有1路之隔、1橋之隔。咁嗰條隧道咧就已經到咗橫琴，過去十字門都非常之近啦。咁我哋喺橫琴下面咧係有一條十字門隧道，大概揸車5分鐘車程咧就可以去到十字門呢個區域噶啦。咁佢涵蓋有城軌同埋華發商都以及會展中心啦。咁嗰一個片區嘅賣嘅面積咧就有56平到108平，1房到3房都有嘅，總價120萬起就有總價120萬起就可以上車一套精裝修嘅單位噶。咁如果係2房嘅話咧，總價係150萬，3房總價係180萬。咁佢同樣咧係可以睇到澳門嘅海景啦，以及我哋會展中心嘅景觀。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一個淋浴缸嘅位置啦。咁呢個衛生間咧，佢包含有浴缸啦，有我哋嘅明窗啦，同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域以及馬桶區域，同埋我哋嘅雙洗手盆。咁呢啲咧全部都係交付到俾我哋噶啦。收納空間非常之充足啊，裡面仲可以放好多嘅化妝品啦、吹風筒啦。咁佢呢啲鏡櫃咧，全部都係可以打開嘅。我哋好多女主人嘅護膚品都可以擺喺呢度。咁雙洗手盆，一人一個，唔使爭。下面咧仲有一啲收納嘅，可以放啲洗衣液啊、身體乳之類嘅。咁我哋而家繼續入去參觀埋裡面嘅一個休息區域。咁首先我哋睇翻呢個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公區洗手間都比較闊落嘅，可以睇翻，而且做得都相當精緻啦。咁呢一個咧係冇大採光窗嘅，佢係一個暗位，但係佢基本係可以做到每一間房間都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呢邊咧就係一個家政間，我哋嘅洗衣機或者掃地機械人都可以放置喺呢邊。呢個咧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咁呢個房間就冇咩景觀嘅，咁佢睇嘅咧係對面嘅一個商業大樓啦。全屋咧係配晒大金嘅中央空調俾到我哋噶啦，而且大家可以發現啦，佢個樓底係非常之高嘅，啲門全部都係做到頂嘅。咁我哋呢度嘅層高咧，區別於傳統嘅住宅，我哋嘅層高係做到2米、3米1。咁普通嘅住宅咧，大多數都係只做到2米8到2米9。咁我哋而且呢度咧係70年產權嘅住宅嚟嘅。呢邊咧就係佢嘅最後一間房，第3間房啦。咁佢個景觀咧就稍微開揚啲啦，同樣可以睇到少少嘅海景啦，以及山景。呢邊咧都可以配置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呢個係作為一個獨立嘅套房去使用啦，咁佢個空間都非常之闊落啦。呢個咧就係帶有採光窗嘅乾濕分離洗手間。咁呢套213平嘅單位，我哋就睇完啦。咁如果大家咧都想買翻一套作為自己嘅私人會所或者度假屋嚟居住嘅話咧，
又想追求有澳門煙花海景嘅單位，我覺得呢度就非常之適合大家啦。咁全屋已經係裝修好㗎啦，到時候買入嚟咧，簡單配置翻一啲家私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咁如果大家都中意呢一套澳門煙花海景大平層咧，就可以添加翻我哋嘅微信或者 WhatsApp 啦。咁我會發翻詳細嘅資訊，又或者大家想了解其他細戶型嘅單位咧，都可以發翻啲詳細嘅資訊俾到大家啦。咁而且過嚟揾我哋睇樓嘅咧，我哋有免費專車接送，睇樓買樓咧係唔收任何費用嘅。咁歡迎大家約我過嚟睇樓啦。今期嘅分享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有更多珠海嘅好房子再分享翻俾大家，下期再見，拜拜。